good party。有問你哋有咩？因為佢話俾我聽，一玩話俾我聽，叫彈出。好奇怪咁，我問翻佢，佢話俾我聽係咁，我當打幾多錢？即係咩？個賽程本來唔係咁，賽程本來唔係今日㗎，10號㗎，今日10號，唔係今日早一個禮拜嘅。係咪你自己又問我哋嗰場？咁阿海又得㗎嘛，開幾個月。識級組啦，你諗下佢啦，你都唔係超級組，你就知道。哦，級嚟嘅，級而家係打就係超級級啊！知下邊個打緊波？邊個打緊啊？阿馬邊個嚟打緊？阿強。咩證券啊？唔係。8秒進攻。8秒進攻。8秒進攻。我係幾感食啊！冇話咩。8秒進攻。
嚟㗎，我哋冇所謂，叫佢3個自己搞啊，但係唔好俾林仔知道，拍住個波佢唔想搞，我覺得啲聲已經係嘥咗佢，阿 Sam B 咧係啦，我就整佢企喺度齋射，咁我想話成龍搭阿安咧，搭阿安咧，成龍阿安係夾啲嘅，我哋真係識。咁我哋唔使似2、3個，3個一齊，10換3個都做唔到一次。3秒進攻。Go,